大家好，上一集我講咗兩個人一齊抬粵語叫做鬥嘅本字。鬥就喺說文度係個部首，佢亦都作為聲符，為好多漢字標音嘅。呢一集我要講以鬥發聲嘅一個粵語用字。喺講之前，又係要請大家按讚、訂閱同分享。講返個主題，粵語有一個用得好多、可謂濫用嘅字叫做兜，好似兜兜轉轉個兜，又有兜頭淋、兜巴星個兜。另外有土兜、乞衣兜咁多種兜嘅用詞，但係粵語寫法咧就淨係得一個，就係淨係用呢個兜。點解咧？因為除咗知佢讀兜之外咧，就唔知仲有其他讀兜嘅字，所以明知兜嘅本意咧同頭先講咁多種兜無關，都仍然照用。今集我要講嘅係行山嘅人行到攰，租嚟坐嘅山兜個兜嘅本字。個字當然唔係呢個作為頭盔解嘅兜錨嘅兜啦。山兜係一種簡便嘅山行工具，由兩個人一前一後用膊頭抬，中間一個竹凳或者竹籃俾客人坐嘅。咁呢個兜嘅本字係邊個呢？就係呢個而家成日見嘅魚字啦。個字而家讀魚，係說文話佢讀呢個魚聲嘅。而魚呢個聲呢，係中古運輸教我哋讀嘅，佢唔係古聲。喺上一集我已經證明過呢個魚字呢，古音係讀鬥嘅，所以呢個取鬥為聲嘅魚字呢，佢嘅聲韻都應該讀近鬥嘅。冇運輸正音，我哋唔知佢嘅聲調，但係我哋可以以義正音。呢個字從句，以義自然同車相關。說文用車魚嚟釋魚，即係話魚係車嘅一個組成部件。段玉裁話魚係俾人居嘅地方，呢個居字唔係居住，而係處於咁解，即係話呢個構件呢係俾人坐嘅地方，可能係車廂而唔係成架車。但係隨街就話係車底。以前嘅車結構簡單，車底其實就係車底板嘅意思。咁即係話有冇車廂都好，都會有底板嘅。所以毛濟成呢就折衷一啲講，話魚係車廂底板。咁個車廂底板有乜用呢？就係要嚟載人載貨咯。而家貨車載貨嘅地方叫車斗，雖然寫北斗個斗，但係斗係量器，用於車嘅斗自然就應該係呢個魚字啦。但係斗唔係魚字最初應該有嘅讀音。佢應該讀兜，而家讀斗，就係因為借用斗呢個字去寫兜音啫。魚字雖然從車，唔係話佢必然有車轆嘅，從車係指佢起到運輸作用嘅意思啫。而佢本意係車底板，係俾人坐嘅地方，而個字就從鬥，自然係話塊板係由人去鬥嘅，人坐住俾人鬥嘅嘢，我哋就叫佢做兜。所以以義正音嘅話呢，魚字粵音就應該讀平聲嘅兜啦。睇下呢個例，古有南魚呢樣嘢，就係因為行唔到車，山行就要用南魚啦。而呢種南魚咧，北語咧又叫做肩兜，粵語就多數講山兜。呢個兜嘅本字咧，就自然係呢個魚字啦。讀兜音嗰時咧，我哋就加個二聲符，寫成咁。好啦，冇韻書正音，其實都可以推到個音出嚟嘅。不過淨係信韻書嘅人就未必信服。讀者係唔信魚就係兜嘅本字咧，我能力所限，我都冇辦法噶啦。事實上，魚字嘅兜音消失得太耐，而家通語都係用兜錨個兜，可以話已經係全國通用嘅字，自然就冇更正嘅需要。不過知道魚本來讀兜嘅本音呢，對推敲古粵語用字係有幫助嘅，所以我哋仍然需要知道佢本來點讀。下一集會繼續喺冇韻書幫手之下，證明一個大家常用嘅本字，就嚟過年啦，後生仔女成日要用到嘅鬥利是個鬥嘅本字，咁敬請留意啦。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。